香港落雨唔好打雙閃，落雨唔好打雙閃，香港落雨唔好打雙閃，好重要，要講3次。呢一個香港紅色暴雨，呢個能見度好差嘅情況下，你見到香港咧係全部係冇人打雙閃嘅，但係咧你會見到個個都開晒霧燈，見到全部紅當當都會好清晰睇到架車喺度。霧燈係喺呢一個位啊，一撳落去就會出現咗呢一個標誌。喺大陸能見度差嘅時候，落大雨佢就會去打雙閃。歡迎熱車南下嘅朋友嚟香港，但係嚟到香港揸車記住打雙閃啊！香港係會緊急剎車停車，前面有危險先會去打雙閃。如果你係話見到落大雨減慢車速，想人哋見到你嘅開霧燈，因為霧燈個穿透力係好強嘅。因為如果喺高速公路入邊，如果你見到大雨打雙閃係一個好危險。反而因為後邊嘅車唔知道你係咪真係停低定係減速。我見到喺大陸咧，有時開車啲滴滴嘅司機見到大雨，佢就會去繼續打雙閃。咁但係如果後邊嘅車見你一直慣性咁樣打雙閃嘅時候，佢唔知你幾時停。如果你真係停嘅時候咧，你又係雙閃，跟住砰一聲撞落去㗎啦。香港開車要意呢一點，記住係開霧燈、霧燈、霧燈，落雨一定要開霧燈，唔係打雙閃。記住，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哋喺香港開車，安全出行、安全駕駛、平安回家。我係香港簡 Sir，記得俾 like 同 follow 我啦。